好啊！我想問下大家有冇過年食齋嘅習慣啊？芬姐咧就係從細到大都好，我哋屋企都好習慣初一十五都煮呢個咁靚嘅齋嘅。大家想唔想學啊？想學睇下芬姐點煮？用呢個浸咗幾個鐘頭嘅冬菇，呢個雲耳啦，一定要有蠔豉喎，發彩喎，因為我哋做生意嘅紅蘿蔔啦，紅火火啦，豌豆咧肯定係子孫滿堂啦。好啦，金針咧就樣樣都順利啦。好啦，呢個枝竹即係揾錢揾到滿晒竹嘅紹菜揸咗水啲冬菇放落去殼佢，跟住咧落埋呢啲雲耳落去爆香，放埋啲金針。一定要落幾粒嘅冰糖落去先，粉水。我哋呢個蠔豉就放埋落去一齊燜啦。第二個技巧咧，想啲冬菇又好食咧，嗰啲嘢好食係咩啊？攞啲水就咁清水得啦。我哋放一盒生粉落去，撩開啲生粉佢先。嗰啲冬菇咧浸得透咧15分鐘到咧，我哋就咁啦。而家調咗啲生粉嘅，一定要好稀嘅生粉少少。倒少少先，倒少少落去，我哋一陣先加鹽。好啦，我哋咧等啲冬菇同埋啲嘢入咗味咧，呢個時候就放鹽啦，呢個先至好食。啲竹好快碎就熟㗎啦。紅蘿蔔啦，放埋落去咧，包下佢咯喎。好啦，我哋炒咗個菜，落少少嘅鹽，好香啦。咁我哋就將呢個咁靚嗰啲發菜就喺度等佢熟嗰啲，就落埋啲豌豆落去，剪埋啲豌豆嚟。水呢個時候我哋落啲蠔油落去，少好少嘅，慢慢倒埋落去。咧就中意咁樣放埋呢啲落去，一回埋一齊。齋咧已經煮咗半個鐘頭有多啦。哇，咁樣好靚！發財蠔豉齋，一家人一到初一就係煮呢個咁靚嘅餸。你知唔知一食呢啲齋就諗起過年㗎啦，因為年初一已經係從細食到大啦。仲有啲發菜啦、冬菇啦、雲耳啦，我都好中意啊！大家中唔中意？中意就好似芬姐咁樣煮就得㗎啦。正，俾個點讚芬姐嚟，耶！